你哋再講多一次俾劉生聽啊！我叫你哋再講多一次啊！就係 Mr. Lau 鄭話。我哋驚劉生唔中意啫。係咯。不如我哋下次再講上過嚟啦。 That's right， 我哋就係咁嘅意思。呢段同話劉生係等緊你哋講噶噃，劉生係一定會翻去嘅，所以佢一定會搭呢一程飛機。嗱，而家嘅問題係揀你哋兩間航空公司是但一間嘅咋嚇，所以我唔該你哋落力啲啊！標長，你撳錯掣，部機冇瞄到。兩位，我其實真係仲未決定目的地係溪城定係洛城。咁不如我哋下次再上過嚟咯。 That's a good idea。呢啲咁啊。喂，講啊！我叫你哋講啊！你哋知唔知啊？如果唔係因為劉生嗰兩隻死人私人飛機咁啱壞撚咗咧，你哋根本冇機會坐喺呢一度㗎。哇，唔好講粗口啦，囂長都係冇瞄到嘅。囂長，其實我哋知㗎，我哋知㗎。你哋知啊？你哋真係知啊？如果劉生坐咗你哋其中一間航空公司嘅飛機，飛翻去劉生嘅鄉下，你哋公司喺國際市場上面嘅股價，哇，會上升幾多倍啊？啊！你哋旗下附屬公司嗰啲產品嗰啲營業額啊，會上升幾多倍啊？你哋知唔知啊？知唔知啊？我哋梗係知啦，我哋知啊。咁唔該，麻煩你哋慢慢再講多次你哋嘅安排俾劉生聽。好啊，咁我再講多次啊！麻煩咧，劉生都聽一聽喎。嗱，只要劉生咧決定咗喺邊日飛，我哋公司嘅專屬跑道啊，會喺1星期前就封閉進行跑道檢測。另外，如果有需要嘅話咧，我哋會同政府部門合作進行空管，設立禁飛區。我哋更加會安排最快最舒適嘅型號咧，俾劉生享用㗎。我哋新增咗咧，來自呢個做咩啊？繼續啦！唔係喎，劉生佢聽緊歌喎，佢唔係聽緊喎。你唔好理啦，你繼續講啦。但 Mr. Lau 都冇聽，點解我哋仲要繼續講？係咯，點解你哋咁肯定認為劉生真係聽緊歌咧？你嘅意思係佢扮聽歌？我冇咁樣講過啊嚇。咁樣繼續啦。真係繼續，好似有啲戇居喎。 That's right。如果 Mr. Lau 唔係扮聽歌，我哋繼續講會唔會 disturb 到佢聽歌？係啦。究竟你哋想唔想劉生坐你哋嘅飛機飛翻去洛城啊？嚇！Hold on。洛城啊，咪住，今次冇撳錯啦。但係頭先劉生話佢係未決定去溪城定係洛城啊嘛。係洛城，一定係。劉生嘅媽媽喺洛城等咗佢3個月啦，但係就係因為劉生堅持要坐私人飛機，而佢嗰兩架私人飛機咧又整極都整唔好，所以先至會搞咁耐嘅啫。嗱，好啦，我而家終於說服到劉生肯坐你哋其中一間航空公司嘅飛機，但係你哋竟然同我講話劉生係因為扮聽歌而唔肯繼續 present 嚇？咁劉生喺洛城嘅媽媽會幾咁心痛啊！咁卡莉你講先啦。 No， 你講開㗎嘛，你 continue。我 complete 㗎啦。Not complete 㗎啦。唔係個 full stop 喺呢度啦。嗱，唔係 one full stop，你講 uniform， 邊個係 pilot 啊？邊個係 pilot？你咁講啊？劉生啊，唔好意思，我去聽個電話先，好快翻嚟啊嚇 ，Winton。
你有啲交情，你根本冇可能行入呢間房度㗎。我知。所以我唔該你醒醒定定好唔好？記住係落成，一定係落成啊！咁緊張嘅阿 Tommy 仔打俾你，關你事啊！你專心啲唔聲好唔好？妖，打個電話俾阿 Tommy 仔。你估佢係咪扮？你話扮聽歌？你話咧我話你啊， ？What？我同你交手咁多年，我點會唔知道你嘅實力去到邊啊？ Same to you。啊啊？啊！你都收到都係嗰個冇可能執行嘅 flight plan， ？Exactly。唔怪得知啦。我唔想再嘥埋啲咁嘅時間。喂喂， Winton，係劉生叫我 Joe 得啦。你識唔識貝多芬啊？嚇。你知唔知貝多芬其實好慘嘅？荷蘭人，但係就喺德國度出世，連自己個姓貝多芬都係因為佢阿爺住過喺條叫做貝多芬嘅村度，所以改咗自己個姓做貝多芬。你知唔知佢除咗音樂才華之外，就咩都冇？你知唔知？你知唔知啊？劉生，音樂嘅嘢咧，我就真係唔係好熟悉啊。Winton，係。今晚可以同我食餐飯嗎？哦。Chris， 你幫我咧喺床頭嗰個酒櫃嗰度拎埋嗰支威士忌出嚟，聽嗰支飲晒啦。今日幾多號？13號。喂 ，Chris 啊，你知唔知啊？嗰個 Doctor 中嘅秘書咧打電話俾我啊，想同我傾下呢一個 project， 微量子科技入侵性大腦記憶重組。What？啊係，又係嗰啲冇成果、冇期限、冇回報嘅投資啊！嗬，13號，今日已經係13號啦。人哋就係睇中你公司嘅潛力先揾上門啫。潛力？喂，我叫你咧打俾嗰隻死嘢啊！Huge，佢有啲咩講啊喂，你個櫃有 whisky 咩？下星期就足足3個月啦，話翻極都翻唔到，坐舢板飄都飄到翻嚟啦，係咪呀？我打親電話俾佢，佢永遠唔聽㗎，一係就話開緊會。喂，你話咧，佢會唔會係唔想見我咧嚇？唔係，我知，佢而家咧個人巴閉啦嚇，嗰啲錢咧天文數字咁多，手指罅漏出嚟都會浸死我啊嘛！但係我係佢老母啊，佢係咪要招呼下我咧？嚇，我係佢老母啊，佢想點啊？佢老母揾到啦！係點啊？我使唔使攞多隻新杯咁啊？唔使啊，無端端做咩攞新杯啫？端端做咩發咁大脾氣啫？Huge 咧電話度就同我講咗啦，佢話你個寶貝仔啊，仲係猶豫不決，唔知點解飛唔飛。佢嗰幾千億身家咧就仲未有動靜會轉過嚟落成。不過咧，我叫咗阿 Huge 諗辦法啊！諗辦法。自從阿 Jo 話翻鄉下投資到而家，差唔多2年啦。你話嗰隻咁嘅死嘢 Huge 啊，做過啲乜嘢啊？唉，總之係咁樣，我就唔鬼聽你同阿 Huge 講，搬過嚟呢一邊，留翻喺溪城，可能佢一早就已經翻咗嚟啦。嗱，你真係唔可以咁樣講啊！而家係你個仔唔知點解突然之間猶豫不決唔飛啊嘛！你個仔啊，
超級富豪，嗰啲大有錢佬個腦嘅結構點會同我哋一樣㗎？得啦，你唔好咁擔心啦。喂，佢係大有錢佬，但係我係佢老母。飲杯先啦。有冇冰啊？好，我啱啱用晒喎。你不嬲都唔用冰㗎啦。咁我而家個人興啊嘛。OK，我而家去好冇？我使唔使攞多隻新杯啫？唔使啊！你做咩成日要我用新杯嘅啫？哇哈！你似乎已經完全適應呢度嘅生活啊嘛。飲新酒用新杯係你哋溪城嘅習俗，你唔記得咯？係咩？有啲咁嘅事咩？我唔知喎。啊，唔知。而家你可唔可以幫我攞 OK， 杯啊？而家去，而家去。乜嘢啊？係紅酒至係嘅，係紅酒至係，其他嘢係唔使嘅。哎呀！呢幾個月真係搞到我頭都暈埋，真係頭暈啊！真係頭暈啊！真係頭暈啊！唉，成日都個人咧好似渾渾噩噩咁樣。我記得啊，我記得，我真係記得啊！嗱，新年咧就掛年華啊嘛，擺花樽濕度要40至到50度。嘿，我記得啊，我記得啊，我記得啊！嘿呀，最衰都係你同埋嗰個死人啊 Huge，猛咁話搬過嚟落城呢邊好啲，呢邊真係好啲咩？真係好啲咩？真係好啲咩？係啊，好好多，好好多啊！嚟啊！你喺嗰度做咩？成個城基本已經發展得非常之成熟，全部都係高樓大廈，全部都係名貴靚車，全部都係俊男美女。而最重要嘅係，全部都係靚酒。放鬆啲，放鬆啲。阿 Jo 如果要翻鄉下投資，就一定係我呢個城市落城。你係佢媽媽，你喺邊度就係佢鄉下。我知，呢度仲有你嘅投資啊嘛。哎呀，你點可以咁講㗎？Maggie，我係認真，我真係唔忍心你喺嗰個未開發嘅地方生活落去。你睇下你哋個溪城，山，全部都係山，嗰啲山，全部都係雞。如果佢哋一齊提嘅話，我諗佢哋真係會冧㗎個城市。啊，佢哋興唔興一齊提嘅呢？提咩啊？雞提。我諗淨係雞公雞先會提咯。咁又係喎，咁你哋個城市又真係唔會冧嘅。But you see，全部都係雞啊！連一間博物館都冇啊！所以我諗你哋個雞城咧，唯一值得保留嘅就係飲新酒啦，用新杯呢個習俗。係啊，係有啲浪漫。哎呀，好衰㗎，都話淨係紅酒至係咯。係嘅咩？係啊。OK，你話係就係。我總唔信佢唔見我，我係佢老母，我去到邊度就係我哋嘅鄉下啦。好，我第日要將成個溪城搬過嚟呢一邊，一個全現代化嘅溪城。我要幫所有溪城嘅雞起一間博物館。得啫，一間雞竇啫嘛。嚇？啊，唔係，我意思係一間博雞館。只要阿 Jo 嚟到呢一度，你想博乜都得。得，兩者係可以同時存在㗎。得。點啊？有冇咁興啊？仲啊？仲有少少咯。
咁而家咧？好好多。但係我有啲興啦係，你有啲興，真係有啲興。嗯喂，嗯，聽話咧，阿 Doctor 中嗰個 project work 唔 work 㗎啦？你講緊嗰個咩量子入侵大腦？唔係喎，微量子科技入侵性大腦記憶重組。如果得嘅話，咁我哋咪可以製造記憶、製造感覺啊！哇！咁你估成個城市可唔可以重組記憶啊？如果得嘅，咁成個世界會變成點啊？做乜你今日無端端突然間咁感性？乜我唔係性感咩？得㗎啦，我會同阿 Huge 傾下。大哥，可唔可以借個望遠鏡望一望？唔該。揾我？係啊，去邊？西邊，翻鄉下。算係啊。哦。拜山，好耐冇翻過嚟，所以唔係好認得路。係。近呢幾年不停咁喺度鋪路，鋪到條路亂晒，好似條路都行唔通咁。唔怪之得啦，我明明記得穿過後面嗰座山，沿住呢條路一直向前行咁就到㗎啦。個地圖錯嘅。哇！哇！
好似好高科技喎嚇！咩儀器嚟㗎？唔該晒。係，我叫阿西啊。你科學家嚟㗎嚇？你個樣好考古啊！哦，唔係，係咪研究天文地質嗰啲啊？嚇？唔係，我研究地震嗰啲嚇，研究地震嗰啲喎。唔阻你啊！係嘅，是但啦。又係一啲我唔識、我唔明嘅嘢嚟嘅。呢個世界啊，我唔識嘅嘢實在太多啦。咩天文地理、文學、歷史、科學，我冇樣識。我老豆生我出嚟啊，就咩都唔識噶啦。你估以前日日翻學識嗰啲又真係識咩？好似你呢啲人咁，好似我老豆嗰啲人咁啊，好似咩都識啊。咁又點？你哋咪又係連拜山都唔識？你啱啱同我講嘢，你頭先話你叫阿雞嗬？我叫阿西。唔好意思，我叫阿伯。剛才我好專注咁喺度聽一啲信號同埋錄音，你係咪同我講嘢？唔係，我頭先自己同自己講嘢啫。係咧，你揾到路翻鄉下未？你話你要拜山？係啊。我覺得應該就係嗰條。係啊。咁如果係嘅話，你就要快啦。點解啊？總之就快啦。你唔係住嗰度嗬？唔係啊，做咩啊？冇嘢。我嚟拜山㗎。我知，你剛才講咗啦。你屋企人在嗰度。我阿媽、我老豆唔拜咪我嚟拜咯。你睇嚟行咗好遠路。幾啦？搭飛機就冇誠意㗎啦。有意思。我相信你媽媽一定會保佑你。哇！你信呢啲嘅？你唔係科學家嚟嘅咩？業餘興趣啊！其實我嚟呢度係揾人。我包要唔要啊？唔使啦，唔該。你都係入城啊？係，我等埋少少數據先。蘋果？我等埋少少數據，我就會自己離開嘅。你真係唔係科學家？其實我送信嘅。速遞？速遞啊！速遞！哇！完成。係咪又有信號啊？係咪啫？喂，又話有信號咧，有人講嘢喎！哇！呢個咩人啊？講嗰啲咁冇人性㗎？唔係人人講嘢都有人性嘅。
哦，監聽器嚟嘅。哦，你係政府嗰啲啊？哎呀，嗱，我唔知啊嚇，我唔知，大家萍水相逢，你又唔識我，我又唔識你，大家當冇見過。你唔係以為我啲政府咩特務啊？哎雖然我有幫啊，我唔知啊，我唔係知啊，我唔想好似嗰個富婆咁無端端消失咗啊！唔係呢個唔係監聽器啊，即係點樣可以講俾你聽咧？啊，你乜都唔使講啦嚇。唔係啊，即係我唔係政府特務啦，總之你頭先聽到嗰個係我，係你，係你連福語都識啊？係啊？哦唔係，我意思係話，即係頭先嗰啲係以前，唔係應該咁講，嗰啲係歷史嘅對話，嚇？係哦，冇錯，係歷史嘅對話。而你頭先話冇人性嗰個係我。歷史嘅對話。阿仔，你小心啊！嗱，爸爸喺呢邊啊嚇。真係好舒服啊！阿仔，你放心，爸爸一定會翻嚟接你。爸爸一定會揸架最大最靚嘅飛機翻嚟接你同媽咪。阿仔啊，你知唔知呢條溪嘅溪水一路流會流去邊？會流去大海，好大好大嘅海。呢條溪雖然好舒服，但係佢嘅水最多只可以流到爸爸隻腳度。但係如果去到大海呢，爸爸架飛機就可以去到好高好遠。阿仔啊，爸爸有冇講過俾你知呢？爸爸試過有一次將架飛機倒轉嚟揸，當啲雲喺你腳下面，個海喺你頭殼頂嘅時候，爸爸覺得呢個世界冇嘢係冇可能嘅。啊，個海喺你上面，但啲海水唔會滴落嚟㗎。阿仔，爸爸要走啦，可能你今日唔會明，但係我所做嘅嘢都係為咗你嘅將來，幫爸爸照顧好媽媽。爸爸。
喂，係。你仲未幫我取消個會？你快啲幫我同人道歉啦！嚇、唔知㗎，2、3個月，我真係唔知。嗱，總之你記住，上次嗰啲初步記錄咧，一定要絕對保密。係，我未知宣佈定唔宣佈。總之咧，我做完自己少少嘢之後咧，我就會再次去實地考察一次數據㗎啦。好，保重。God bless you。God bless the earth。喂，有咩 ？Stephen。哦 ，Stephen 你等等。係，聽唔聽到？清唔清楚？哦，你等等啊。係呢度。喂，係。聽到啦，係，我都聽到啦。我到咗外邊啦。係，我仲未入去。你可以睇下㗎。今日天氣唔錯。係啊。我記得嘅。一定會清楚傳遞會議嘅結果同埋閣下嘅意思啊嘛，係。咁當然啦，我相信阿劉生佢咧都一定會係知道你哋想要啲乜嘢嘅。我明白，經濟就係一切，係。我會盡力而為㗎啦。好，再見。呢個社會真係太多問題，窮人太多，嘿，唔好望住我啊！咁上鏡，我叫你唔好望住我咧。OK。你知唔知啊？頭先有個傻佬坐咗喺我隔離，我講你都唔信。你點解會嚟㗎 ？OK，你冷靜啲先，冷靜啲啊！佢舉起咗隻手指喺度辦視像會議。你有啲咩不如快啲！我夾硬話要落嚟試下間新開嘅咖啡店，我先至得到身㗎咋，一陣仲要幫佢買埋啊！你話街尾轉彎嗰間啊？喂，我都喺嗰度買嘅啫喎！喂，嚟試唔試下？嚟 double shot。我都話啦，嗰啲豆咧真係勁啊！我懷疑佢自己製過嘅，即係苦得嚟咧有少少金咁樣。哎呀，仲有啊！成班乞兒企咗喺咖啡店門口等人派咖啡，我真係唔該佢。你有啲咩不如快啲講啊，好唔好啊？你搭咁遠飛機由洛城嚟到呢度，唔係想同我研究咖啡同埋乞兒啊嘛 ？Bingo！其實我想要 latte 嘅，只不過嗰啲奶咧出。David，ça va vous？la projection？s'il vous plaît，我放射。我係舉得過嚟睇啦喂！阿 Chris， 你明唔明啊？其實我落嚟喺度見你咧，已經係好冒險嘅事嚟㗎。喂，你都叫做有頭有面㗎一陣俾人見到你就麻煩㗎啦。仲有啊，其實我落嚟買咖啡嘅理由咧係非常十分之好牽強㗎咋，因為我公司上邊係有5部咖啡機同埋3個專沖咖啡嘅同事㗎。OK， 冷靜啲。好，得啦，我哋而家入正題，好冇？咩結問你仲要搞幾耐？大佬啊，我點知啫？又唔係我決定。佢唔耐煩㗎啦。佢叫你嚟㗎？唔係我自己嚟嘅，佢唔知。
佢開始猶豫。佢猶咩疑啫？阿 Jo 一定會翻去嘅話係遲早嘅事啫。即係幾時啊？都話唔係我決定啦。我而家要你決定啦。蘇家現當媽媽咧，係個密碼係你唔好再打嚟啦，我而家好忙啊，係咁。老友，我同你啲股價開始跌緊，你係知。我知。再咁落去，如果阿 Jo 唔肯嚟落成，我話3個月我同你嘅身家會冇咗一半。有冇咁嚴重啊？喂，不如你去試下好唔好啊？我唔想試啊。仲有啊？我驚政府會出手。佢哋可以做啲咩啫？你老細嘅有錢係非一般有錢，你係清楚過我㗎。你估政府佢唔想從中還翻筆？咁 cheap？劉生，你唔好嘈啊！劉生，係，我決定咗，係聽緊。哦 ，Mocha 小甜 Skim 同埋小 cream 啊嘛，係 OK，冇問題，係。哦，係啊。阿劉生啊，咁樣好似唔係幾好喎。話晒Doctor Chung都係咁出名嘅人。係嘅。咁我試下聯絡下佢啊。係。遲半個鐘我估冇問題嘅。係。我真係決定咗。要拉皮至真，好啊。Doctor Chung嗰邊我會搞掂㗎啦。放心 ，no problem 。Doctor Chung，原來佢都係一個機會主義者。你唔係咩？我同你都係。喂，我唔係啊。OK，你只不過係好憎個未開發嘅溪城 ，OK？嗰個地方根本一文不值。咁你打算點啫？你出句聲好冇啊！買咖啡唔係買得好耐㗎咋。佢一杯咖啡都要考慮咁耐。而家人人都望住呢嚿肥豬肉，我哋真係唔可以俾佢再等。咁我哋可以做啲咩？令佢快啲。你想點啊？阿 Jo 雖然唔肯嚟落成，但係佢仲好掛住佢阿媽，係咪？梗係掛住啦！我入過佢睡房一次啊！哇，嚇死你啊！咁就得。你想點啊？要令佢快啲決定飲咩咖啡，唯一嘅辦法就係冇得俾佢飲。冇時間㗎啦！呢個社會咁多問題就係因為冇錢咋。Maggie， You are dead。Huge， 點解你會喺度嘅？我上你寫字樓揾你，佢哋話你落咗嚟買咖啡，仲未買咩？未啊！我而家去。你揾我有事啊？又一年啊！你準備好未？未啊 Jenny 封信擺咗喺我度5年㗎啦，我好大壓力㗎。嗱，咁繼續幫我壓住先啊！喂，我去買咖啡。喂！唉，咖啡呢度咪有杯咯。
緊啊嚇？咁早翻嘅？係啊，原本啊約咗 Doctor 鐘噶嘛，佢突然之間打電話嚟話取消喎。哦，人哋有遠行啊嘛。你點知㗎？呢笪地方有啲咩我係唔知㗎。啊叻啊你！不過咧，嗰啲科學家啊、博士嗰啲係咁樣㗎，成日都神神化化㗎。哦，以後唔好見佢啦。唔好，我又真係好想聽下佢嗰個計劃。嗰個咩量子咩記憶啊嘛。係啊，微量子。OK，我哋今日唔好講公事，好唔好？嚇。好。喂，你好似好好玩㗎喎。哎呀，好好玩，好好玩，好真啊！我多謝你呢份禮物。喂，玩緊咩啊而家嚇？哎呀，頭先咧我就玩緊咧嗰啲打喪屍嗰啲，啊而家咧我就玩有啦，行博物館，哇，好真！嘿，陪我飲杯 whisky 啊！我頭先飲咗啦，陪我飲多杯啊！是但啦。好嘢！喂，喂，係咪咩事？你做咩？乜事啊？唔係，sorry，唔係同你講。你嚇死我！哎呀，頭先咧有個死肥佬企喺我前邊啊！屌你行埋開啊！你行博物館可唔可以行得斯文啲啊？係嘅，肥仔哥哥，唔該借你啊！無色無味。見，除咗佢陪我飲杯啊！等陣先，我要行埋呢一層博物館先。你又會無端端突然間咁有文化？哎呀，咁係你話㗎嘛，我要提高啲文化水準，咁人哋就唔會恥笑我。哎呀，呢幅畫好熟口面，喺邊度見過㗎？你哋個溪城冇博物館嘅咩？冇㗎。所以你係應該嚟我呢度嘅。係，我哋個溪城咧係冇博物館，不過咧我哋會傾偈咯。我哋啊成日都會咧聚埋一大班人喺個大康嗰度，咁咧就將啲好過癮啊、好得意嘅嘢咧話俾人哋聽，跟住一個傳一個。有陣時咧，我哋仲會將啲好有用嘅諗法話俾人哋聽，叫所有人一齊做。起初咧就只係會幾個人做，整下咧就好多人做，跟住全部人一齊做，慢慢就成為咗我哋嘅習俗。而家我叫嗰啲人啊唔做都唔得啊，就算啊佢個人唔做，佢個心都會做。係咩？但係你連飲新酒用新杯呢個習俗都唔記得喎。係咯，嗬！我點會唔記得嘅咧？我記得。喂，幅畫。又點啊？我記得㗎。喂，係，未得，你俾多10分鐘我，10分鐘我一定搞掂。係啊，記住啊，連我一齊綁埋啊！喂，你記住，唔好打我，得咁細啦，冇煩啦。係嘅咩？哦，咁我自己整少少上去。嗱，你唔好煩我啦，我搞得掂啦，係咪？我精英嚟㗎。無色無味。手指。揾到啦！幅畫就係阿 Jo 咧細個嘅時候畫㗎。頭先我喺博物館嗰度見到啊，哎呀真係好似啊！啊，點會咁㗎？哎呀，有少少掛住佢添。Chris，係，你過嚟啊！好。Chris 啊，係。不如我哋算啦。嗱，我咧就諗，其實咧我真係冇所謂，只不過我覺得我哋凡事應該要向前看。喺呢度我哋已經有舒適嘅生活，有
先進嘅科技有 whisky 同埋有我，仲有quality of life。我明㗎。嗱，其實咧我真係冇所謂㗎。阿 Jo 嚟唔嚟我呢度投資對我生意係完全冇影響嘅。我只不過係想你哋母子團聚啫。你頭先咁樣講，你真係令我太過心痛。我而家要罰你自隊兩杯。我真係明你諗乜㗎？你以為我咁容易俾人哋呃嘅咩？梗唔係啦，你咁聰明，你真係覺得我聰明㗎？聰明到爆啦，對啦。知道。做咩啊？仲有嗰杯。好，你坐低，你飲。我飲。喂 ，quality of life 啊唔嘛。係，我所有 quality of life。你隊啊！好。嗱，咁而家咧你就乖乖地去沖涼休息，我咧就要行埋嗰層博物館先。冇問題啊！我諗我真係要休息。哇！真係好真啊！喂喂喂，你話咧呢一間博物館係參照邊一間博物館㗎啦？哇，係咪真係有呢間咁樣嘅博物館㗎？嚇！喂，如果真係有嘅話，我真係可能覺得我自己去過嘅喎。喂嗱，如果真係有嘅話，我應唔應該當自己去過咧嚇？嗱，我個腦可能真係當我自己去過嘅噃。喂，其實咧，你有冇玩過啊？Chris？ Dr. Chung，你係？ Winton。哦，我哋剛才喺 Winton 個 office 度。唔係，我哋頭先喺劉生嘅辦公室嗰度見過。哦，劉生。唔係，我係 Winton。哦 Dr. Chung，咩事啊？頭先你喺劉生辦公室度講嗰啲嘢係咪真㗎？你指政府？兩樣都係。兩樣都係真。你肯定？我都想係假㗎。不過我呢個老朋友同我作戰咗咁多年，從來都冇呃過我㗎。咁你點解唔將呢個消息公佈啊？而家公佈唔公佈根本冇分別。而家全個城市係啊，而家全個城市就連街邊嗰隻狗都只係關心劉生嘅錢係會去溪城定係洛城，就連今日有冇落過雨都未必有人知啊！只要有足夠嘅幻象，人就會相信。就連政府都一樣啊！佢哋會信咩？佢哋唔會。我信。你信？我信。我最近一次飛，我覺得個天空唔同咗，啲顏色唔同咗，
個天空啊，係嗰隻色噶嘛，依家咧就變到嗰隻色咯。啊，仲有個海啲波紋唔同咗，個海啲波紋咧應該係咁樣噶嘛。依家變到咁樣噶。大自然都需要呼吸，佢哋每一個行為都同我哋傾緊偈啊，只係我哋聽唔到㗎咋。頭先喺呢度有一杯咖啡，上面有一篤雀屎，我抬頭一望，有一群候鳥飛過。喺呢個時候係唔會有候鳥飛過㗎，佢哋好似走爛一樣，毫無對應。我咪住先，咖啡、雀屎嚇，睇下風聲唔同咗，濕度唔同，風聲就會唔同。佢哋聽起上嚟有啲相近。咁我哋係咪冇嘢可以補救啊？係。冇。Doctor Chung，咁我哋下一步應該點做？去完成自己想做嘅嘢？我哋會唔會唔夠時間啊？夠，一定夠。你點知啊？我相信大自然嘅計時器係包括我哋在內。唔明。大自然需要呼吸。我哋都需要呼吸。唔明。喂，睇下，嚿雲啊，好靚啊！係喎。嚿雲好似一樣嘢，似咩？其實點解你會講埋第二個消息俾劉生聽嘅？你聽到啦？我同佢講完政府嘅消息之後，佢教我睇話，所以我講埋另一個消息佢知。好想見下我太太啊！我會去揾我細路。其實你個儀器係咪真係準㗎？你知唔知天空係咩顏色？唔係藍色㗎。天空本來係冇色，係因為太陽嘅散色作用，所以天空本來係應該有7種顏色，應該更靚，更加靚。但係又因為空氣粒子同塵埃對波長嘅折射反應，再加上我哋視網膜嘅構造，所以只係會見到天空係藍色。佢本來係咩色？冇人知。黑色到底係咪黑色？冇顏色嘅又會係咩色？或者你反射啲咩，你就係咩顏色。量子光場記錄儀，呢個只係佢其中一個 function，即係點咧？
萬物都有靈性，佢哋會知道我哋做嘅所有嘢，有陣時仲會記錄得。記錄，冇錯。哇！只要環境、地形、氣温、濕度配合到，就好似錄音機一樣啊！只要我將量子脈衝發放喺四周圍，形成一道量子光場，再組合成唔同時候嘅物質改變，就可以將呢個環境曾經發生過嘅嘢翻譯翻出嚟，就好似錄音機一樣。哦，但係我覺得唔似咯。你剛才聽到嘅就係我同我細佬嘅對話，最後一次。咁點解淨係得你一把聲嘅？所以我要繼續等啲數據，等佢翻譯埋另外一半出嚟。哦，但係我都係覺得佢唔似一部錄音機咯。差唔多啦嚇。你又話你唔係科學家，你又話你係送信嘅，冇可能咯。我嘅職責係好難一時解釋你聽嘅，即係你都係快咗去拜山啦。我就算解釋咗，你都未必會明。哦，我阻住你，明嘅，我係唔會明嘅。個個都咁樣同我講㗎啦。我做緊嘅嘢咧，你係唔會明㗎。我做緊嘅所有嘢咧，都係為咗你嘅將來，都係為咗呢個城市嘅將來。OK， 我真係唔明，點解要而家去決定將來咧？點解要依家去做晒將來嘅嘢？咁去到將來做啲咩好咧？我唔明啊！我諗咧，所有人做嘅嘢我都唔明嘅，而我做嘅嘢就係全世界最易明㗎啦。我唔係咁嘅意思啊！係啊，你係咁嘅意思啊！如果你唔係咁嘅意思，咁你係咩意思啊？或者每個人淨係明白自己做啲咩就得啦，唔使明太多嘅。你做咩㗎？做咩啊？你做咩？做咩問我做咩啫？你做咩？做咩啊？我問你做咩啊？我做咩嘅？啊！做咩咯？嚇！拜山。我估我嘅職業就係拜山。拜山？係啊，有啲山冇人拜，我咪順便拜埋咯。咁都得？點解唔得？你都可以係一個速遞科學家，點解我唔可以係一個專業拜山人先？係，可以。再見。阿雞。阿西。啊！你剛才話你拜完自己嘅山之後就會去幫助下其他人啊？係啊，反正我有時間。咁如果你見到有個墳頭叫阿狗嘅，可唔可以幫下我？阿狗。係。佢係我細佬，佢失蹤咗好耐，或者已經死咗。失蹤咗好耐唔代表一定死咗嘅。希望。好啦，嗱，如果我見到嘅，我幫你拜埋啊。小心啊！前面條路兜嚟兜去，好容易蕩失路。唔怕，蕩失路咪再行過咯。我有充足嘅糧水，我一定行到出去。係，你一定可以行出去。嗯。不過我同我細佬就未必。你咩意思啊？前幾日我去見咗一個好有錢嘅人。我嘅責任咧係講一個消息佢知，但係我講咗兩個。呢兩個消息會影響成個城市嘅命運，會影響每一個人嘅決定，會影響到條路存唔存在，同埋影響到我究竟可唔可以離開呢一條路。我希望喺呢條路消失之前，我可以再次聽到我細佬嘅聲音。其實都唔係咁難明啫。喂！我希望我回程嗰陣時見唔到你。其實我呢個儀器有個真正嘅名㗎，佢叫做微量子板塊移動探測儀，好準㗎。得啦，其實佢叫咩名根本唔重要。
反正我都唔會明㗎啦。唔係咧，其實你真係可以，係啊喂，係，我忙緊啊，你問你可唔可以大聲啲？再見。聽唔到，大聲啲，喂。政府嘅人嚇，佢係政府嘅人，係。點解你唔早啲同我講啊？我都係啱啱先知。唉，咁點解我政府裏邊有啲線眼冇人同我講過㗎？唔通嗰日佢哋唔係傾嗰啲科技嘢？應該唔係啦。咁你知唔知政府同埋劉生講過啲乜嘢啊？嚇，嗰班正反統嚟㗎，啲咁少嘅消息都可以漏咗嘅，我就係唔想政府直接聯絡到劉生啊嘛！你知唔知啊？嚇，你知唔知啊？知咩啊？知唔知佢哋講咗啲乜嘢啊？等等先啊 Hilda，冷靜啲啊！政府同劉生講咗啲咩？真係咁重要咩？梗係重要啦！佢哋隨時說服到劉生唔投資去落成，或者投資去其他城市，甚至乎投資翻到嗰個死人落後嘅溪城㗎。冇人聽，又冇人聽返仆街，你又唔聽我？哦，聽啦。Hello Hans，Doctor 鍾係政府嘅人啊，點解冇人同我講過㗎？係咩？係咩？係咩？喂，你哋點做嘢㗎？啲咁少嘅消息都可以漏咗嘅？咩話？哦，有冇影響？我每個月俾10幾萬你，你話我有冇影響 ？Fuck you！Fuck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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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you！我梗係淨係同你講呢句啦，使唔使我作首詩嚟鬧你啊嚇？嗱，我同你講啊，如果呢件事上面有乜損失，一切由你負責。我就知唔關你事啦，鬼叫你聽我電話 ！Fuck you！Fuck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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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you！班友仔一啲用都冇，少少嘢都做唔到嘅。嗱，遲啲有啲咩事咧，我全部抌晒去溪城陪葬。Hilda，其實真係唔關佢哋事㗎。乜嘢唔關佢哋事啊？做漏嘢啊！依家你知我講咩㗎？唔知喎。溪城，佢哋可以做嘅嘢，佢哋做晒㗎啦。做晒。嗰度連擔架床都冇一張㗎，啲醫生全部廢㗎。我去到醫院啊，嗰埲牆仲有血跡㗎，嗰支針筒啊彎㗎，我甚至乎懷疑嗰個棉花都唔知係咪白色㗎。我親眼睇住佢冇心跳啊！我親眼睇住㗎，但係嗰啲人，佢哋乜都冇做喎，你乜都冇做過喎。我都喺度㗎，我都睇住㗎。嗰啲針筒冇彎到，啲棉花都係白色嘅。你老婆係自殺呢點你知㗎？佢要自己結束自己嘅生命，我哋冇嘢可以再做㗎啦。Stop it！我哋個個可以做嘅嘢，我哋做晒啦。依家係你我叫你收聲啊 ！OK。我可以做啲乜嘢啊？嚇？喂，問我聽，Doctor 鍾同埋劉生講過啲乜嘢嚇？知啊！唔通佢哋想投資去其他城市？其實封信擺咗喺我度咁耐啦，你幾時先肯睇咧？唔通佢哋想遷都
因為佢哋想搞煙幕，佢哋最中意搞煙幕。佢起碼帶咗封信俾你啊！唔通我哋想吸走晒啲資金，冇理由咁蠢啫係嘛？囂張！其實政府同劉生講咗啲咩係一啲都唔重要㗎。呢個世界真係有好多嘢我哋想象唔到、控制唔到㗎。我本來就以為離開我屋企人係為咗佢哋嘅將來啦。我計劃好晒所有嘢啦，我幾時翻去接我太太同我個仔？我個仔要讀邊間小學、邊間中學、邊間大學？我哋一家大細幾時去旅行？去邊度？食乜嘢？幫襯邊間餐廳？換咩料片對第幾頁？搶幾多外幣？我所有嘢都計劃好晒啦。跟住呢，我太太走咗啦。我個仔啊！依家好似聽唔明我講嘢咁樣。Excuse me。我睇呢。我係時候要翻去拜一拜我老婆。點解你今日着翻套機師制服嘅？冇，今日飛咗轉，我揾翻呢倒轉架飛機嚟飛嘅感覺。當啲雲喺你腳下面，個海喺你頭頂嘅時候，你會覺得冇嘢係冇可能㗎。仲有啊，啲海水唔會滴落嚟㗎。個海喺你頭殼頂。仲有喎，原來劉生呢好貪玩嘅。喂，你今日同劉生飛啊？劉生話佢唔想見任何人，佢想自己一個。行啦。去邊啊？劉生叫我同你去接2個人。你啱你啱。係，咁我哋而家要點啊？我諗咗好耐啦。首先，我哋要冷靜。係，我要冷靜幾耐？夠啦。好，嗱，你而家睇唔睇到嗰度有碌竹啊？哦，係。喂，撩佢過嚟啊！做咩啊？睇下可唔可以割斷我哋條繩咯？咁大膽？唔係點啊？嗰啲綁匪咧想要錢㗎咋？嗱，阿朱好有錢㗎，我哋冇事嚇。阿朱有錢係阿朱嘅事啫，同埋你點知道啲綁匪係咩心態？分分鐘係中間分界。咩啊？心理變態咯，攞完錢都可以殺人啊！或者佢哋根本就唔係想要錢啊！邊有咁恐怖啊？再恐怖啲都得啊！我曾經睇過一條紀錄片，嗰啲綁匪咧將男事主嗰條脷割。喂，夠啦！仲有一套咧，將男事主度將。喂，夠啦！咁樣次次都係男事主咧。我知啊，嗰條片係咁講㗎。
小喂我冇啦，擺夠啦温落去，入面我哋係咪要喺咁嘅環境之下研究犯罪生理學啊？係嘅。咁快啲啦，撩咗個碌竹過嚟啦，冇啦，試下啦，冇快啦，啲啦，求下你啦，得啦，好。撩隻腳過去，係冇錯，係彎啲，再彎啲，擘大啲啊，中間擘大啲啊，快啲啦！得㗎，黐線嘅雜技團咩？唔好咁啦！乖啦嚇，膊頭喺度啊，嚟！咁點啊？如果我哋死咗喺度，咁點啊？唔會啊，綁匪要錢㗎咋嚇？如果阿朱唔係咁有錢，可能所有嘢都唔會發生。後悔，同咗我一齊。我離開咗溪城，同你嚟咗呢一度，只係證明咗一樣嘢，咩嘢？證明我就係只係會做一件咁樣嘅事嘅人咯。仲有咧？冇啦，係咁多。咁咪證明我係一個靚仔咩咁咪證明屋企塊鏡有問題。 ？OK。Chris 啊，唉，如果我哋最後要死喺呢一度，你會點啊？又點啊如果最後我哋大家都要死喺呢一度，你會點啊？ ？OK，如果最後都要死喺度，我會點？我會死咯。哎呀，你知道我問你乜嘢唔㗎？會啊，冇可能啊如果 ！OK，如果，喂，我真係冇感覺，賺唔夠錢啦。係啊，我係賺唔夠錢，我要再多啲。即係如果我有80歲命嘅話，我肯定賺多幾多得，可能唔止。冇啦。冇啦，唔係。如果可以嘅話，我可能會參政，議員先啦，跟住我就入政府做高層，哇！跟住我又做埋局長。喂，而家嗰啲真係好鬼屎嘅咋，踢得爆踢唔爆嘅政策冚唪唥俾人踢爆晒。我話俾你聽，個遊戲唔係咁玩。係啊。Chris，我覺得你成日都好驚嘅。黐線！我驚？你而家望住我同你俾人綁咗喺呢度，我都未驚過。咁你做完局長之後想做咩啊？有錢就咩都得。咁會做咩啊？我想翻去。嚇？算啦，有得阿朱想去邊度咪邊度啦，我想翻溪城。唔係，你冷靜啲先，冷靜啲先。我而家好冷靜。我知啦，呢個咪咩嚟嘅咯？咩啊？被綁症候群。係啊，好嚴重㗎嗱！你嘅即係咧，而家即係你口講嗰句咧，唔代表你心裏面講嗰句嘅嚇。但我心係咁諗喎。咁係因為你驚啊嘛。嚇！係啊，驚就係咁㗎啦，驚就亂咁講嘢㗎啦，亂咁話㗎啦，話住啲嘢啊，係啊。真㗎？信我。係。係。我唔知啊！我而家咧好想戴翻個 VR 眼罩，我淨係去行博物館，淨係睇人哋嘅嘢，唔使諗自己嘅嘢。如果我哋最後都要死喺呢一度，咁我哋咪起唔到嗰間博街館。放心，一定有人救我哋出去，好未？唔係啊，你講得啱啊，係喎。嗰啲綁匪可能真係唔想要錢㗎，可能佢係想嗰啲資金咧全部轉翻過去溪城。哎呀，咁樣唔得㗎！嗱，太好啦嚇，太唔正義啦！嗱，你要記住，我哋如果出到去嘅話，記住叫阿 Jo 將嗰啲資金轉過嚟落城，好冇？真係唔知道阿 Jo 咧，唔知道佢知唔知我哋俾人綁架咗咧？知唔知點解我哋要用新杯飲新酒啊？哇！你問得咁突然嘅，知唔知啊？想乾淨啲啊？係因為雖然知道
每一支酒釀法都係一樣，但係每一支酒都有少少唔同。每一支酒都係全新，新到可以係一個新嘅世界，所以我哋就有啲新嘅嘢去承載佢。全新。啊！你哋啲人真係好鬼無聊。喂，唔怪咧，你要雞城咧咁鬼落後。上次你又話我哋嗰啲習俗好浪漫嘅，邊有？有。突然之間好想見下 Doctor John。哇！喺呢啲咁嘅環境之下，你仲可以當住我面諗起其他男人？都話你驚㗎啦。邊有啊？Doctor John，微量子科技入侵性大腦記憶重組。其實你都唔係想像中咁差，陪我一齊返溪城。拜山係一種行為，一個可以俾我體驗拜山呢個行為嘅行為，冇錯，就係一個咁嘅行為。拜山嘅供品有鮮花、燒肉、雞、白飯、酒、蔬菜、豆腐、芽菜、茶、水、水果。當所有供品都擺好晒之後，就係點起香燭，然之後雙手合十，誠心祈禱。之後就係燒起一啲金銀元寶之類嘅嘢，再奠酒。最後就係喺四隻角嗰度壓上溪錢，俗稱擲白，即係話俾人聽有人嚟過拜山咁解。最後就係無論有幾多人一齊做呢件事都好，佢哋都會坐翻低傾下偈，同已經死咗嘅人傾下偈。嗰日，當我同嗰個科學家講咗再見之後，我就離開咗嗰條路，一直向前行。我冇見到一個叫做阿九嘅墳頭，我淨係見到有好多蟻喺度走嚟走去，好多，真係好多，多到好似嗰啲恐怖片嗰啲情節咁嘅。唔單止係蟻，仲有草蜢、蟋蟀、蜘蛛、蜜蜂、蝴蝶、燕子、麻鷹。好似所有識得喐嘅動物都喺度走嚟走去，佢哋應該喺度搬緊屋企啊！我突然之間醒起嗰個叫做阿伯嘅科學家，佢嗰個好古怪嘅儀器——微量子板塊移動探測。板塊移動，跟住我就行咗去一條溪邊，遇到另一個人，佢話佢叫阿 Jo。你見過劉生？佢話佢叫阿 Jo。你喺度撞到佢咁巧？我都係喺度撞到你哋啦，點解唔可以撞到佢啊？佢喺度做乜嘢啊？洗腳，洗腳？唔係
佢點解會嚟到呢度先？唔知啊，佢就係見到我喺度拜緊山，覺得好似好有趣咁咯。拜山係啊，佢仲幫我手擲白添啊！擲白，即係話俾人聽有人嚟過拜山咁解咯。佢好搞笑啊！擲下擲下，成個山頭係咁擲喎，又笑啦，又跳啦，似個細路仔咁噶。佢個樣好似好想話俾人知佢嚟過咁咯。弊啦，大鑊！你話政府揾人見過佢，係咪聽完啲乜嘢之後疏咗啊？咁又唔似喎。嗱，跟住佢就攤咗喺地下，好開心咁望住啲雲。哇！咁仲大鑊！喂，大佬啊！呢個世界邊有一個有權有勢嘅人得人攤喺度冇暈啊？我而家真係暈啦！一定係政府講嗰啲嘢，一定係。咁我就唔知啦。由細到大佢都好中意望雲㗎。佢話嗰啲雲會不停創造。跟住就有架直升機飛過天空，佢就喊咗咯。Huge， 佢係咪講緊你哋架飛機啊？我估係啊。我都話㗎啦，原來佢一直都響度㗎。喂，阿細路。我架西啊。哦，喂，佢仲有啲咩講啊？仲？佢話鄉下只得一個。咩意思啊？乜嘢意思啊？佢老母而家喺落城咯喎，落城咪佢鄉下咯，整蠱整怪。唔係，佢應該仲喺度，佢唔知去咗邊咋係嘛？喂，我出嚟啦，我唔玩啦嚇！喂，出嚟啦！嗱，出嚟啦，俾我呢個叔叔教訓下你啊，冇啲後心。喂，出嚟啦！出嚟啦！喂，出嚟啊！其實佢真係走咗好耐啦。我哋好耐冇見啦，我好掛住佢啊！我知道佢同我鬥氣嘅。佢咧洗緊腳嗰陣時，同我講咗一個關於溪城嘅古仔嘅。古仔？啊！細路，你過嚟，你話俾我聽，佢講緊咩古仔？佢話原來喺好耐以前，溪城本身係冇溪嘅。哇！咁樣就真係無稽。不如你唔好講嘢啦，好唔好啊？就係因為溪城嗰啲人好想將山上面嗰啲雨水引到落嚟呢一度，於是就有50個年青力壯嘅後生仔承諾咗上山開墾一條溪。但係由於開墾嘅工作太辛苦，佢哋一個又一個咁樣死咗喺山上面，到最後得返3個人。但係佢哋都係冇放棄。因為佢哋認為一定要堅守當年嘅承諾。過咗唔知幾多年之後，佢哋終於成功開墾，溪水慢慢流入城市，所有人都得益。但係當佢哋翻落山之後，就冇人再認得佢哋。佢哋啲親人一係就一早死咗，又或者離開咗。佢哋連自己屋企都冇埋。甚至俾人當成敵人，要將佢哋趕走。於是佢哋就心有不甘，開始破壞，最後仲成為咗所有人嘅公敵，俾人打死。到尾佢哋連一個墓碑都冇，亦都冇人拜祭。佢哋臨死嘅時候仲話：我哋做咗啲乜嘢，你哋可能唔知，但係我哋做過嘅嘢，就會好似溪水一樣，一直流落去。傻仔，不如你真係唔好講嘢啦，好唔好啊？希望啲村民會明白啦。爸爸 Huge 就嚟天黑㗎啦。喂，係啊嗱，我真係冇時間啦，天就快黑啦，冇時間啦，冇人想聽你啲故仔 ，OK？佢到底去咗邊？人哋咪一早同咗你講，佢唔知咯。阿 Jo 啊，媽咪聽得明你嘅故仔，媽咪知道你想講乜嘢㗎，我知道你仲喺附近㗎。我諗佢真係走咗。我唔理啊，阿 Jo，阿 Jo 啊，好啦，媽咪唔同你鬥氣啦，好唔好？我哋講和啦，好唔好啊？阿 Jo 啊，我哋和好啦，我和解啦，好唔好啊？好啦，我翻去溪
繼承，我俾翻個鄉下你啦，好唔好啊？好唔好啊？好唔好啊？有好多人呢，拜完山之後，佢哋都會坐喺個墳頭度同死咗嘅人傾偈。有好多人話咁樣做好戇居，但係我覺得唔係。佢哋咁樣做唔係同死咗嘅人傾偈，佢哋其實係同自己傾緊偈。要和解，先要同自己和解。你好似聽得明喎，多得鐘嚇！佢就係多得鐘，阿爸。你司長會議嗰個 Chris，你係咪好想知道政府同劉生講咗啲乜嘢？佢講緊啲咩？ Chris，你係咪真係好想知道政府同劉生講咗啲乜嘢？佢講緊啲咩？政府希望劉生嘅所有資金投入金城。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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咁劉生咩反應啊？劉生冇表示反對。冇可能！冇可能！金城冇可能！我覺得有怪㗎啦！嚇！劉生冇反對，劉生冇反對，劉生點會冇反對啊？嚇！劉生冇反對 ，Maggie，呢鑊你要同你個仔傾啊！我做咗咁多嘢，梗係金城。金城，佢老母而家喺落城喎，金城，係成頭多得鐘，我要見你上司，我要同佢談判。Chris 啊，我哋算啦，冇得談判㗎冇得算啦！落城係我心血啊，一定有辦法，一定有辦法。咩？同你個仔傾下，同你個仔傾下。我會尊重佢嘅決定。我要你同佢傾下，我要你同佢傾下。我咩都冇㗎啦，我咩都冇啦。雖然劉生話過冇表示反對，但係佢都有講，佢話佢嘅資金唔會留喺任何城市，只有人先可以留喺城市。喂，佢咁講即係咩意思啊？嚇！你做乜講呢啲嘢俾我哋聽啊？機密，而家全世界都唔再需要有秘密。Maggie，劉生已經翻咗去溪城嘅屋企，佢話佢好想見到你。Chris 啊，我都話佢啊，聽到我哋講嘢㗎啦。人哋都話佢走咗咯。各位，本來我嘅責任係講一個消息俾劉生知，但係我講咗兩個。呢一個係微量子反發移動探測，好準嘅。哇！佢喺呢個星期開始接收到信號，而且越嚟越強。而今日係最強，咁即係代表住地球嘅板塊將會大規模移動，會重組。媽，你好嘛？今日有個客人
送咗一支溪城嘅酒俾我。我一見到嘅時候，成個人打咗個冷震，企咗喺 office 度半個鐘。我諗係半個鐘啦。Huge 話係嘅。然之後我就周圍去揾杯，但係揾勻全公司都揾唔到一隻全新嘅杯。於是我就揸咗45分鐘車，去咗一間製造紅酒杯嘅公司，買咗一隻全新嘅杯。當啲酒流入我喉嚨嘅時候，我真係感覺到我啲細胞好似喺度重生咁，一種好熟悉嘅新鮮感。跟住我開始行到抽搐，最後暈咗入咗醫院。放心，我冇事。但係奇怪嘅係，我啲眼淚水一直都冇停過，直到而家。我寫緊呢封信俾你，我依然係流緊眼淚。喺我暈嘅時候，我個腦突然閃過你同我講嗰個溪城古仔入邊嗰3個年青人。我相信我嘅眼淚最終都會流到去溪城，成為其中一滴溪水。媽，今日天上面有好多雲啊，佢哋又開始畫畫啦。你呢度冇我想象中咁落後。翻到嚟鄉下係唔同啲嘅。誒，你覺得嗰個阿伯講嘅嘢係咪真？你話多得鐘？係啊，鐘伯啊嘛。好好笑啊！我諗係真嘅。你知唔知啊？佢啊好出名㗎，佢咧嗰個儀器又好勁㗎。咩儀器啊？手提嘅啫嘛。咩啊？好勁㗎，會着燈㗎。着燈就勁㗎啦。係啊。交通燈夠着。你驚啊？唔係，冇，完全冇驚嘅感覺。唔知點解？因為我陪住你咯。啊！你估有冇關係？乜嘢啊？原來當你知道自己將會變成一塊肉餅嘅時候，嗰杯酒嘅味道都會唔同。真係好似你咁講。乜嘢啊？有一個全新嘅宇宙喺度。喺你入邊。咁你咧？你個仔同你傾咗啲咩啊？冇啊！個傻仔對住我笑，跟住咧佢就讀咗一封寫咗好耐，但係又冇 send 出去嘅 email 俾我聽。古靈精怪。仲有咧？跟住佢對住我喊，傻仔。跟住我哋大家捉住大家雙手，我諗呢個感覺係好緊要，嗰種就係鄉下嘅感覺。我諗都係假嘅多。你話得咗？係啊，喂，災難喎，新聞報導都冇報導過嘅。唔知啊。嗱，你諗下，之前又話咩，又話成傳嚟傳去，到最尾就會好似開 party 咁噶啦。咁你而家仲想唔想做高官啊？咁我有得做，我梗係會做。
梗係想啦。喂，你諗下，可以賺晒所有錢喎。哼！誒，你記唔記得對上一次話外星人嚟嗰陣時係幾時？切，成日都話有外星人嚟㗎啦。多謝大家嚟欣賞劇場工作室嘅漂流溪澗。咁啊，如果大家有攞到雨褸嘅話咧，一陣間麻煩擺翻出去前台俾林小姐啦。咁另外咧，場刊裏邊咧係有問卷嘅，我哋非常之需要你哋嘅意見，等我哋越做越好嘅。咁如果有時間嘅話，就填翻問卷擺翻喺出邊啦。如果趕時間嘅，都可以上我哋劇場工作室嘅 Facebook 裏邊留言俾我哋聽嘅。同埋聽日咧就最後一日啦，我哋有兩場3點同埋8點鐘，我哋仍然好需要大家嘅支持嘅，希望大家將呢個戲推介俾朋友，等佢哋可以繼續買飛嚟睇。多謝晒大家。